個，哇好多啊！佢唔係達哥，你唔好嗌啊！我達哥，你冇俾錯誤嘅幻想俾佢啊！9點半要睇邊一個？達哥金句係啲咩？達哥金句好多啊嘛。係啊。係啊。開台啦係嘛？你唔應該咁亂咁問㗎。係啊，太多金句係嘛？係。係啦，咁我哋達哥咧稍後時間咧就出嚟啦。哇！見到我哋陣容非常之多，已經係好驚啊！你哋連喂你哋即係冇陰功，連人哋嗰啲咁嘅 proof 你都行埋入去，真係咧！依家幫襯下知唔知啊？係。交租。因為非常之多人嘛。係。我見大家咧，哇！呢個仲犀利，騎膊馬咁樣踩埋上嚟啦已經。可能你本身生咁高咧。咁高？係啦。OK 喎。係啦。OK 喎。係啊嘛我哋知道咧，今日阿達過嚟咧，同大家咧玩遊戲咧。係啦，有啲禮物仔送俾大家嘅，咁啊有啲簽名相咁，但係咧就係稍後完咗就有達哥嘅簽名相會派嘅。係啦，咁係抽中咗噶嘛，係。咁啊，你哋到時拎翻住你哋咧嗰個認證嘅一個號碼定名啦。我哋嘅工作人員咧就去翻舞台嘅左手邊呢邊咧，咁啊係完咗呢件事先嚇。係啦，因為咧由於我哋在場嘅朋友咧都係非常之多啦，咁所以有啲想攞達哥嘅親筆簽名嘅相嘅時候咧，請大家咧就可以依次序啦，有秩序地去排好隊啦，就我哋舞台嘅左手面啦。係，咁啊而家呢個情況，我哋應該點做咧？月姐，我哋可以邀請佢出嚟啦。我哋不如請觀眾請啊！我哋嗌達哥咪1、2、3咪。好，我哋有請達哥。唔知今次聲音畫面有冇問題咧？我哋不如1、2、3咪開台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嗌好嘛？大家已經係嗌咗好多啦。達哥，不如同我哋大家朋友打聲招呼好嘛？澳門嘅朋友，大家好！好犀利，好犀利！好多 fans 啊，我招架唔住啊，達哥點算啊？達哥點算啊？你咁多 fans，有冇諗過今日咁多朋友過到嚟？我都冇諗過，我以為即係因為平時喺香港出活動比較多啦，咁澳門出活動都係第一次。係，你好啊，最遠。大家加油啊！我見到有啲朋友仔跳高見你啦喺後面。係啊係啊。係。咁啊，今日就係聖誕節啦，咁啊達哥就專程都放棄佢嘅，特登抽時間過到嚟澳門同大家見面，俾啲聲好唔好啊？我哋俾啲掌聲俾達哥啦，因為達哥今日特登係抽呢個時間啦，聖誕節都過到嚟澳門咧，同大家見面啦，同埋會同大家玩遊戲喎。咁啊，我想問下達哥咧，平時除咗嚟，你話今次第一次嚟做嘢啦，咁啊，平時會唔會同啲朋友仔或者自己都過下嚟澳門玩咧？我對上一次過澳門咧，都已經係5、6年前嘅事。哇！咁耐。我過嚟就玩過下賽車，亦都有賭過錢啦。玩賽車咁勁，好厲害喎！咁賭錢嘅結果大家都應該知道啦，我出名係臭手啊！即係輸嘅。係啊。我唔緊要嘅，咁喺嗰啲地方輸啲天才嚟嘅啫。可以我哋有 fans 之前就得啦。下次大家 fans 咧，可以 send 啲澳門嘅潮文咧 send 俾達哥睇，達哥會唔會讀啲潮文啊？好啊好啊，其實咧我好羨慕澳門市民嘅，因為我哋香港嗰邊冇錢派啊嘛，呢邊年年都有錢派，我話哇我都想做澳門人啊！你得，你有冇單身女士啊？有冇單身女士？舉下手嚟睇下先，有冇啊？哇，仔都舉埋喎，仔都舉埋喎。澳門人啊！呢啲機會唔係我㗎啦，個個都名花有主。係嘛？我冇啊！為咗你就亂咁講話自己單身啫，咁做。我今日即係，我今日知道咧，達哥都係準備咗，會同大家會玩一啲遊戲喎。冇錯啊，係啊，會同大家打下機咁樣。係啦，咁今日會同大家玩啲咩遊戲咧？今日會同大家玩2隻遊戲嘅，其中一隻就係比較熟悉嘅足球遊戲啦 ，Winning 11，而另一隻就係街頭霸王。
咁啊，我就會喺呢度抽啲觀眾一齊上嚟玩嘅。咁啊，一陣睇下大家可以隨便舉手，好嘛？好，咁啊，而家係玩，等一陣先啊，冷靜啲先，冷靜啲先。而家咧玩街霸先嘅，咁但係咧，我哋早前街霸咧已經係有2位朋友仔係抽咗。因為咧，我哋較早之前啦，我哋嘅現場朋友咧都好踴躍啊，去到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入邊咧就玩嗰啲遊戲咧，就話我想同達哥玩遊戲。咁咧以下落嚟咧就有2位嘅朋友啦。我哋先同呢2位朋友玩咗先。係啦，我哋呢個時候啦，不如我哋有請呢2位請第一位先。袁善婷係。Hello。係 Hello。婷婷係嘛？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Hello。係 Hello。達哥。你好啊。你咪好中意達哥啦？中意咗好耐啦。你睇咗達哥嘅直播？你告白喎，似乎係。由巴有6嗰陣時開始睇咯。都已經1年幾之前嘅事啦。唔止1年幾啦。係啊。唔止啦。佢好緊張啊！咁拖住部電話係嘛？好緊張啊你。係啊嘛。平時有冇玩過街頭霸王？冇。冇玩過唔緊要啦，我教你玩啦。你有運行啊！因為而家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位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我有請2位先就座嘅，係。好多 fans 係咁問阿達哥問題咯。哇！而家見到係啦，咁達哥咧就會進行咧呢個街頭霸王喎，同我哋嘅網上抽中咗嘅朋友啦，婷婷咧就一齊玩呢個遊戲嘅咯喎。婷婷，你唔使驚啊，我喺你隔離。係啦，咁樣咧，你高可以幫我手啦，係啦。我會打。哇！達哥親自喎，真係機會非常之難得。嗱，為咗方便你，益下你啦，你移過半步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近半步唔夠喎。哇！而家啲女你使心嘅距離相近啫喎。唔係，咁其實係方便阿達哥教佢玩啫，大家唔好咁妒忌啦，冷靜啲，冷靜啲，係啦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開始啊！我哋交俾阿達哥啦，我哋唔好阻住佢打機啊！照舊啦，3盤2勝啦。要按咩仔啊？一陣教你得啦。好。喺度揀人先。大家想我用邊個角色咧？阿龍。青狼啊，想我用？好啊。我都係唔會用車狼啊，諗啊！做咩啊？一個又指呢邊，一個指呢邊，你有默契啊！你哋真係咧。大家都好緊張啊！想揀邊一個角色係嘛？呢兩個係拳啦，呢兩個係腳，好簡單嘅啫，放心放心。好唔好啊？我咁樣啦，好唔好啊？我都幾大啦，住你睇啊！我哋都要睇啲。好，第一局嚟啦！你講阿龍會贏定輸咧？輸。波動拳。嗱，呢啲朋友睇呢度。哇！佢都好犀利喎，你睇下。波動拳先，拉開距離。你睇下佢唔嘢少啊！你睇下。喂，波龍拳、升龍拳，我嚟真㗎啦！你真係，出到你啦！嚟啦，小心啊！你得返1滴血㗎啦！我而家開始唔打你啊，俾你打。有機會啦，仲有48秒俾你進攻。好。跳過去先，走佬啦！唔同你玩咁耐，我打到佢一下，佢應該死，你未死喎。
小心啊！即刻翻。想唔想睇我出絕招？想啊！絕招，波動拳。應該死啦先！我呢一鋪咧係佢讓我嘅，因為佢冇用，因為佢未識玩嘛。而家我先讓你半條血先，大力啲打。你冇得教埋我點樣出絕招啊？因為我呢個人我唔用女人嘅，所以我要睇一睇。但你呢個女人睇下說明書先。哦。嗱，大家順便學埋啦嚇。出大技啦可以。哇，好複雜喎，睇到都唔係好識出。阿婷婷啊，不如算啦，你都係亂咁諗啦。好啦。大哥都讓咗你半條血啦。哇！嗱，讓咗你㗎啦嗱。原來佢識嘅應該。睇完梗係識啦頭先，雖然大哥話難啫，都可以出到嘅。到我咯喎，到我出超邊咯喎，啱啱出完咯喎，係嘛？嚟啊！真空波動拳準備啦！哇，俾佢埋身出唔到。你可以出多次啱啱個超別啊！而家你試下出啦。試下出。後草氣前，即係後前拳。阿婷婷而家個頭上面都係好複雜啊！太複雜啦，唔出啦。真係。繼續打，我仲有少少啊！死啊！快啲啊！打死我！28、27，仲有少少時間。快啲啦！好嘢，好嘢，俾啲掌聲佢。俾掌聲好唔好？俾掌聲你明唔明先？打得好好啊！係啦，真係算係咁啦。佢應該玩過呢一關真係好熟啲啊！啊，寶劍，快啦！係小心啊！快啦，有型先。好，呢一鋪出少少真功夫。加油啦！我教你啊，你近呢兩個一齊就可以彈到喎。係啦，彈得靚。咁你有時啊，繼續彈落去，再彈啦。又教埋你第二招，你撳實呢兩個，好靚啊！會學會用。最後一招，你而家有時間，你可以試下出就超別啦，俾你教識你後處理前，再前。中咗跟住收咗皮，一中就直接收皮。好細心啊，達哥。好張浩文啊！好係咪啊？好羨慕係咪？嗌得大聲，英英。邊個啊？各位嗌啦，各位嗌啦。哎呀！好啦，俾啲掌聲俾你兩位啦。恭喜晒，贏咗啦，好嘢！有 pose 擺㗎，臨尾我記得，係啦，擺 pose。玩得好好啊！打贏，好 thank you 晒。好 thank you 婷婷，我哋休息一陣先。我哋一陣間咧會有禮物送翻俾你嘅。我知道啦，另外啦，我哋網上咧亦都有另外一位嘅朋友仔咧都係抽中咗啦。咁咧佢就係阿卡文啊。咁咧我哋晏啲嘅時間有請阿卡文上嚟啦，因為都要啲時間咧去 set 翻支咪嘅。一陣有冇街霸高手喺呢度啊？嚇！有冇人想虐殺我啊？嗰度有舉手喎，大哥。啲男仔係咪好勁㗎？嚇！你好勁啊！你用邊個角色㗎？用咩角色啊？你打嗰隻。阿龍啊！好啊，一陣嗌你上嚟打咯。你係咪揀選嘅人啊？點名啊？點咗名啦？我哋等埋阿卡文上嚟先。係，俾少時間啦。下一個想我用咩角色㗎？喂，
大家大聲啲可以。嗰個男仔話叫你用春麗喎。好啦，呢個時候阿 Carmen 都上到嚟啦。做乜似個女嘅？係咯。佢戴住口罩講唔講到嘢咧？其實。哇，怕醜啊！佢都係。因為我見到上到嚟就即刻打啦。阿 Carmen 都係未有識玩呢個台。因為用蘇聯佬啦嘛，有啲娛樂性啲嚇。大家俾晒手指公俾大哥。明白我。蘇聯佬好渣。你識唔識出波動拳啊？係啊，我教你出咧就。大隻佬打日本仔阿龍啦，喺牌面㗎，大隻佬贏啦，係嘛？大隻咁多係嘛？加油啊！加油！埋下大隻先，我一身肌肉，旋風達，好痛！拍落去，拍落去啊！拍落去，拍！絕招，坐落去咯，好擔心啊！我教你真係招絕招扭轉形勢。嘉文好斯文啊！係啊，喂今次呢一位嘅玩家都有進步嘅，可能頭先睇過頭先另一位點樣玩啦，都係其實。俾啲掌聲佢啦，等佢出波龍拳啦，加油啊！下前，慢慢嚟，唔使急，有40秒時間。錫佢啊你，下嗰個係出到啦，好嘢！再係啦，啱啱個出發你撳2次下前，再撳 L1就可以出到。慢啲嚟，冷靜，係啦，下前，再撳呢個出。係啊，要夠快喎！我就係俾你打死，你要出到啊！因為我死咗你就出唔到。係啦，好時間啦。喂，點㗎？佢贏咗啊！呢一鋪其實都係，你睇下。雖然我出到絕招，仲有一次機會俾你出，放心。呢鋪等我贏埋先，我打多鋪，想打落去，坐落去，哇！唔通，好過到嚟啦，小心啊！哇！佢係咁叫我彈唔到佢嘅，全攻手。拍落去，係喎，哇！得啦，好嘢，學到嘢喎！終極原子彈，掉上去，到樹中，俾啲掌聲佢啊！出到波龍拳，悟性好高啊！咁快有得出到波龍拳，呢個出到大嘅係咪？你仲可以繼續出嘅，你而家可以出啦，出啦！係靚啊！俾你打，讓你半條血，繼續進攻啦！係慢慢，係靚啊！出到升龍拳添啊！越嚟越叻啊！好，我要打啦，如果唔係我會輸。好，坐落去。哇！大鑊啦，好驚啊喂！哇！好驚點算啊？靚女嚟喎呢個嘉文。緊張一陣一定係。好緊張啊！再拍，
跳過去，打。大家差唔多血啦，邊個會贏咧？贏一個馬鼻，嘉文都好犀利嘅，恭喜晒！恭喜嘉文都好犀利啊！嘉文到台下咧休息下先。好，我休息下啦。稍後咧會有禮物送翻俾你嘅，多謝晒你參與。今日咧，好似我哋在場有呢兩位之外啦，我哋仲有3位嘅幸運兒啦，可以同達哥玩遊戲。係啊，咁我不如阿達哥而家又抽一位出嚟。係啦，邊個想？你哋想睇下先，你哋想係睇我俾人打死啊，定係睇我贏嘅先？想俾你虐殺喎，你想虐殺？邊個係好勁嘅？想虐殺我嘅？真係好勁，真係邊個勁嘅？係有邊個勁嘅？嗰個生得好高嗰個。你哋決定嘅邊個？邊個最勁啊？你好勁啊！你唔係咁勁，但係啲人想虐殺我。白冰啦，一係好嘛？白冰啊！哦，白冰，達哥欽點咗你啊！白冰你咪好勁㗎你！喂，你冇表情喎！嗌白冰啦！好，嗌阿白冰過嚟啊！白冰快啲過嚟！